大家睇到廣州兩個字啦，咁啊正所謂我哋以前有句俗語啊，叫做戇交交上廣州啊。而家就交通方便啦，正一又要改口講噶啦。你未去過廣州，你真係戇交交。我唔係講粗口啊，我講戇交交咋。嗱，我就唔係神，我都係人嚟嘅啫，都係食煙飲酒講粗口嘅一個粗人嚟嘅。咁但係有時喺影片裏邊呢，我哋盡量都唔好講粗口啦，因為好多觀眾不同嘅階層，咁我哋講粗口都要分場合噶嘛，係有講唔係有講，咁我哋就唔係人啦，係嘛？人係有節制嘅。我今日上廣州呢，就係我個朋友呢喺廣州度開咗間叫級啊，或者定係私人會所啊，佢淨係接待會員嘅啫，就可以食煙飲酒講粗口，食雪茄啊、飲紅酒啊、威士忌啊，乜都得嘅。講起廣州，又要同大家觀眾分享下想當年啊，都唔知有幾多觀眾仲會記得呢啲事啊。當然係上咗年紀嗰啲啦，年青人點會知呢啲事啊？尤其我哋國內而家好多人都唔知道過去我哋香港人嗰個時候點樣去返中國國內。嗰陣時候我父母呢，啱啱中國改革開放，毛澤東嗰個年代啦，我父母真係用擔挑一齊擔住啲貨品咁上去，唔係賺錢賣啊，係真係幫助以前嘅親戚啦，或者親戚嘅朋友，總之有關係嘅親朋戚友啦。咁上到廣州，我父母仲要交代我唔好亂講說話，仲要將我滿身掛滿毛澤東啲章，咁希望過關嘅時候睇見，你有晒毛澤東啲章，自己有。嗰陣時候真係過關好緊張噶。嗰陣時候其實呢，香港人同國內大家嘅人嗰個感情好好嘅，唇齒相依，絕對分不開。而家返中國國內就真係好方便啦，無論你搭車又好，火車又好，巴士又好，自己有專車都好啊。哇，幾快2個鐘頭啊，到咗廣州啦。你入城區啦？而家入緊城區咯，嗱2個鐘咯。到咗廣州呢，咁我叫朋友，我指定要訂呢個酒店嘅，因為我有啲回憶啦。因為以前嚟廣州呢，我同我父母呢，就係住呢一個廣州中國大酒店。咁你話有幾耐歷史啦？同我父母以前嚟一齊住嘅，入到嚟呢個酒店真係好有回憶啊！咁呢個水晶燈都變咗啦，呢個係新裝上去噶啦，但係真係都有好有氣勢啊！咁其實周邊整個整體啊，呢個酒店真係嗰種豪華感啊，好有中國色彩嘅，好多呢都仲保持住嘅，只不過當然係周邊嗰啲環境啊、設計啊，例如餐廳啊，好多呢都改變咗啦，要適合現今嘅潮流。但係其實呢，佢嗰個大改變係冇嘅，仍然保持住我想當年嚟睇到嘅中國酒店嗰個特色，仲仍然存在嘅，都係仲有回憶㗎。哇！啲眼燈啊，犀利啦，全部水晶一條條啊！我哋上房係咁意呢，都要梳洗下啦。咁啊，梳下個靚頭，着翻套靚衫。咁啊，朋友安排咗呢，就帶喺佢個酒吧附近嗰度就食晚飯啦。咁啊，哇！呢度睇落去有咩10大名譽，有咩飲食大獎，都唔知堅定流嘅。聽聞大陸好多獎都可以買返嚟嘅喎，喺淘寶買個牌掛喺度都得嘅喎。我唔知堅定流啦，食過至知。我朋友安排咗呢一間呢，哇！聽個名啊，真係好似好瀟灑喎。二少大排檔啊，其實喺廣州呢，都仍然喺好多地區啊，就保持住呢啲咁嘅舊樓啊。如果中意懷舊嘅朋友一定喜歡啦。我個人都好喜歡呢啲咁嘅舊嘅戰前舊樓噶。個老闆呢就年青人嚟嘅喎，30零40歲樓下啫。原來仲有好多間分店嘅喎。咁我哋嚟呢一間呢，就係叫做海珠區啊，廣州嘅海珠區。咁啊，大家睇下啦，個門面就係一般般咁啦。
嗱，從室外呢，咁一路影入去俾大家睇下啦。咁個室外又擺張咁嘅長台喺度嘅，咁有啲中意坐室外嘅都 OK 噶。咁佢都叫有海鮮食噶。咁佢呢度就好多嗰啲呢，就係淡水魚啊，咁海魚就冇噶啦。咁室內環境呢，咁啊就唔係好大嘅啫。咁但係真係你諗唔到啊，就乾乾淨淨、企企理理嘅。咁佢呢個老細可能後生仔啦，咁啊寫埋好多嗰啲咁嘅，你話佢幽默又得，搞笑又得，唉，俾人睇見呢，開心又得，咁啊好多嗰啲標語啊，咁我哋訂咗呢間房啦，咁佢用呢啲咁嘅舊式鐵閘啊，哇！如果而家呢啲喺香港都冇人做噶啦，反而喺大陸你可以揾人做到啊！呢啲咁嘅舊式鐵閘。咁啊間咗呢個房，咁我哋喺呢個房裏邊用餐啦。山長水遠嚟到廣州啊！我廣州朋友話齋嚟到廣州，你阿媽隻咩？點可能冇酒㗎？呢個叫五葉神啊！五葉神喺世界各地呢，好多人覺得香港人呢係好識飲湯嘅，煲啲湯水啊話好正。其實好多人唔知道，香港好多飲食文化呢係廣州傳落嚟俾香港嘅。五葉神嘅，咁啊，但係當然香港後期又改良咗好多啦。一個品牌嚟㗎，係咩嚟㗎？五葉神肯定係一個唔識唔好亂噏喎。我去問下先啊，問下喎。問下先喂，約財定菜，你唔好有你諗住作嘢喎，開始有嚟。我要問下先。你同我講唔得，而家我拍緊片㗎，呃我啲觀眾，我流量一跌啊，你賠翻錢俾我。咪即係西洋菜啦，係咪啊？我要問下。即係等於野國菜啊！係啊哦，佢係叫五葉神，即係其實野國菜。你喺度研究緊嘅時候，唔係咯，其實上網一查到啦。佢俾咗個好靚嘅名，唔係咯，咁神秘。即係其實就野國。不過其實廣州應該都係叫野國㗎。呢啲係我哋譬如喺我媽惠州都係叫野國啦。惠州因為都係客家嘛。唔係咯，咁廣州你差客家人啊嘛。唔係，肯定係一樣五葉神同野嘅菜。酥炸魷魚酥、酥炸魷魚酥、海苔魷魚酥、海苔魷魚酥、海苔魷魚酥至真。影相。我食呢啲大排檔仲好食啊！脆嘛，佢有啲紫台，即係紫菜味咯，即係炸到個最緊要個粉夠脆，最緊要夠脆啊！師傅同我收咗呢個。係加咗啲海苔味。各位觀眾朋友啦，喺香港咩椒鹽魷魚酥啊、椒鹽魷魚啊，唉咩魷魚都好啦。咁啊，大家唔知有冇食過？佢加咗呢個紫菜啊，或者叫海苔啦。原本我呢個佢加咗呢個椒鹽，再加咗啲海苔個味道，啊真係又幾特別、幾新鮮，又幾好食喎！呢個落牛腩，送酒真係又一流啊！嚟到廣州食牛腩，呢個同牛腩好大區別。係呢個牛白腩，俗稱叫牛花膠。好牛腩啊，同黑腩嗰啲部位又唔一樣嘅。 OK 明白。試。所以就係好。我仲 X 交叉窿我個朋友，我山長水遠嚟廣州，你咪請我食牛腩啊！又叫牛花膠，即係口感似花膠。哦，係呢個九龍半生先好食嘅，都全熟就出水味，你啱啱睇下。係啊，而家即刻食啦。喂，你食先啦，唔使推嚟推去，你夾咗雞輪住嚟咪得咯。你嚟啊，唔好客氣啊，嚟一夾啊！我哋影水。啊，夾完輪住嚟得㗎啦，唔使一定推咗嚟我哋度先㗎。哇！呢、個一拎出嚟煮炸啦，呼嚕佛啦，喺度叭叭聲。呢、個叫砂鍋啫啫韭黃啊！成個鍋裏邊淨係韭黃同埋一啲火腿，就係咁簡單，又幾好味喎、即係講下呢度啲名佢咯，爆漿牛沙潤，即係豬黃沙潤，即係豬潤，爆漿黃花潤，黃沙潤，係讀得清楚啲。你打翻個公司同佢。我都開始飲醉啦，真係講到亂晒龍啊！呢、個其實個名叫醬爆黃沙潤，豬潤呢真係一定要處理得好好㗎，有時出嚟食就唔計較得咁多啦。咁佢醬爆呢，其實就好多薑葱，同埋有啲嗰啲調味料啊，或者嗰啲醃料啦，咁啊做得真係好食嘅，好粉嫩啊！其實豬潤呢，同潮式鵝肝呢，
就差唔多嘅，雖然味道梗係唔同啦。咁其實都係最緊要粉嫩啊！佢呢個豬膶真係做得，我覺得都好好味㗎啦。又話和順魚啊，啲河魚嚟。呢條呢，佢廣州叫和順魚，咁可能名稱唔同，但係我都分唔到佢咩魚啊。咁食落去呢，咁啊真係幾滑嘅。其實河魚其實好多都唔差嘅，就河魚比較就一般都係比較清淡啲啊，淡口味啲。咁但係佢呢條和味魚呢，和順魚講錯啊。咁佢係用好簡單嘅油鹽水啊，咁啊加啲調味啊，咁去整，幾好食嘅。哇！如果呢條魚送飯都真係一流噶。豉油皇大腸，大腸呢個邪惡的夠唔夠辣啊？酸菜大呢啲要辣至好食喎，大佬。應該有啲辣咧，有少少，有少少辣，因為都幾好味，應該有啲辣。呢一個豉油皇大腸呢，真係我都唔識點樣形容，所以我成日講山珍海味啊。山珍海味都好食㗎，但係有時呢啲咁嘅普通菜絕對唔會失色嘅，佢價錢一定唔高啦。呢個豉油皇大腸一食落去，最主要佢嗰個汁醬啊、醃料啊好正。咁啊，當然佢啲大腸要新鮮要靚啦，咬落去嗰個質地，哇！咬落去嗰個感覺，哇！軟糯嘅軟滑啊，同埋咬落去唔係咬唔爛嗰隻喎，一咬落去，哇！慢慢嚼兩嚼，跟住就化開嘅。仲有嗰個大腸嗰個味道，我唔識點形容啊，大家都明啊。再加埋佢啲醃料，哇！真係好正。所以叫醬爆咩啊？豉油皇大腸啊！醬爆好似我自己加咗落去，好似冇呢個名嘅，好似就咁叫豉油皇大腸嘅啫。哇！如果我嚟送飯或者飲酒都一流啊！但係我覺得呢個呢，送飯排第一，飲酒排第二，非常好啊！呢個豉油皇大腸啊！少啲喎，呢隻爆汁，真係呢隻真係金雞獨立啦，叫燒雞啊！淨係死雞撐飯蓋咧，斬件之後就係斬件啊！一睇應該係好脆啦，整嚿先，整嚿呢個雞髀肉啊！國內而家興啊，間間都有燒雞肉。係啊，好中意燒雞嘅呢啲人啊，就得啦，佢個招牌菜嚟噶嘛，得唔得？掂 OK。呢隻雞啊，肯定 OK 啦。呢個老細識我朋友，肯定係揾啲好嘢嚟食啦。咁但係其實呢，要食靚嘅豬肉、靚嘅雞，唔止廣州，如果係國內你識窿路呢，都揾到好多靚嘅材料啊，啲雞啊、豬肉嚟食嘅。咁其實香港好多運落嚟嘅雞啊、豬肉啊、牛肉，都係大陸運落嚟嘅啫，係嘛？咁但係有冇本地嘅雞、本地嘅靚豬呢？香港都有嘅，但係好貴咯。可能你食隻本地出產嘅、香港出產嘅新鮮雞，隨時300-400蚊一隻㗎。藤椒啊，藤椒焗鱸魚，即係嗰條係和順魚啊。指天椒，唔係三佬咩？嗰個係咩？藤椒咯，哇！呢個吹風過嚟都香啊！就係叫麻椒。啫魚湯啊！整到呢張單，你交稅還我俾我哇！其實講到呢度，分享到呢度，呢條影片都幾長。咁希望有興趣、有緣嘅觀眾睇到呢度，希望大家開心啦。我其實拍影片呢，都係純粹分享，咁啊真係冇乜特別目的啊，冇乜特別咩計劃㗎，真係。唉，其實剪片都幾辛苦啊。咁啊，盡量將我嘅生活，我覺得應該分享俾觀眾嘅，咁盡量去分享啦。咁大家開心啦，正能量啲，唔好咁多負能量，多啲包容，多啲理解萬歲啊！唉，多啲為人哋着想，諗下人哋，唔好樣樣斤斤計較。咁希望各位身體健康，生活愉快嚇，拜拜。